家好，我係 Amy。係啦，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整一款好簡單嘅三色牛油曲奇，不過係貓貓形狀嘅，佢叫莉莉。係啦，咁個牛油曲奇咧食落去就好鬆化啦，而且好香牛油味，做法都係好簡單嘅啫。大家只係需要咧買一個好可愛嘅貓貓帽就可以整到噶啦。咁呢啲貓貓曲奇帽咧就係我嗰日喺 Daiso 12蚊店嗰度見到嘅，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過去揾下噶。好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材料咧就有呢啲，大概可以整到40塊細細塊嘅曲奇。好，咁首先第一步咧，我哋就要準備一啲室溫放軟身嘅牛油先，咁就可以事先喺雪櫃拎出嚟啦，攤大概半個鐘左右，等佢軟身。咁如果你係冇時間攤軟個牛油嘅話咧，就可以直接喺雪櫃攞出嚟啦，再用微波爐嘅低火叮大概7至8秒，等個牛油微微軟身咧，咁就可以用噶啦，就唔好叮溶晒佢。然後就可以將砂糖放入去軟身嘅牛油入邊，用低速打大概1分鐘咧，你可以見到個糖同牛油已經融合晒，同埋係一個好鬆散嘅狀態。下一步就可以將鹽啦、少少雲呢拿香油，咁如果冇嘅話咧都可以唔落嘅，又或者你可以加少少檸檬皮去代替啦。咁個曲奇食落去就會有少少檸檬嘅香味，仲有蛋液都加埋落去。加晒落去之後咧，都係一樣用低速去打到個牛油咧變晒白色，同埋你會見到咧越打個牛油係會越嚟越蓬鬆嘅。你可以見到咧而家牛油嘅狀態咧就已經好蓬鬆啦，好似嗰啲 buttercream 咁樣。下一步咧就可以將低筋麵粉都加埋落去啦。咁一開始咧就唔好開機住，略略用手攪勻佢先，因為如果即刻開機打咧，啲麵粉就會飛晒出嚟噶啦。就係咁樣啦，撈一撈勻佢，然後咧就可以用低速慢慢打。咁慢慢攪勻到佢冇粉粒呢，咁就可以停手噶啦。咁千祈唔好打得太耐啦，如果唔係呢個麵團就會太硬，整出嚟嘅曲奇就唔鬆化噶啦。攪勻到冇晒粉粒呢，我哋就可以停手，再刮翻乾淨啲麵團出嚟。咁個原味麵團呢就搞掂噶啦。咁但係因為今次呢係一個3色嘅曲奇，咁所以我哋仲要整多2隻色嘅，咁就會整多個淺啡色嘅曲奇啦，同埋一個深啡色嘅曲奇。咁就準備2個兜，放入唔同份量嘅可可粉。然後就可以將奶都加埋落去，等個可可粉唔好太乾，撈勻晒佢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再將麵團都加埋落去，深色同淺色呢都係各20克，撈勻到大概呢一個狀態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話咁快，我哋3隻色嘅麵團呢都搞掂晒啦。下一步我哋就可以將個原味麵團呢放上去張牛油紙上面，再冚多一張牛油紙，然後就可以用麵棍呢碌薄個麵團啦。碌薄咗之後呢，就可以撕開面頭嗰張牛油紙，可以俾大家望一望，大約就係咁厚啦。下一步就可以拎啲啡色麵團出嚟，搣細細粒搓完佢，再平均放喺原味麵團上面，就係咁樣。咁記得呢，就唔好黐得太密，要留翻多啲空間。鋪好晒呢，就可以冚翻張牛油紙上去，然後就用麵棍呢輕輕力咁樣碌薄個麵團，等2隻色嘅麵團呢可以黐埋一齊，同埋表面更加平滑。碌完就係咁樣啦，然後我哋就可以將個麵團呢放喺雪櫃雪最少1個鐘，等佢硬身啲呢，吸帽嘅時候就冇咁容易爛啦。好，咁1個鐘頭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麵團攞翻出嚟啦，再準備一啲曲奇帽，之後就可以吸上去個麵團上面噶啦，垂直吸落去，再垂直掹翻上嚟，咁個曲奇呢就可以保持最靚嘅形狀啦。咁吸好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用把抹刀啦，又或者你用平時切月餅尖頭嗰啲膠刀都得嘅，慢慢挑走旁邊唔要嘅麵團，再將吸好咗嘅麵團呢鏟起佢，再放上去鋪好咗牛油紙嘅焗盤上面，咁就得噶啦。剩低咗嘅麵團呢，我哋就可以堆埋佢，再放埋頭先剩低嘅啡色麵團，平均鋪好晒之後呢，再推實少少，然後我哋就可以重複一次頭先嘅步驟啦。冚張牛油紙，碌薄佢，急凍呢15分鐘，因為整咗咁耐呢，個麵團應該軟身咗噶啦。雪硬身少少之後呢，就可以吸帽，然後就可以拎去焗噶啦。好，咁搞掂晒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麵團放入去預熱咗170度嘅焗爐入邊焗11至12分鐘，直至到佢微微金黃色。咁我就建議大家呢8分鐘左右就可以望下啦，睇下個曲奇嘅顏色會唔會太深色啦，或者已經變咗金黃色。如果係嘅話呢，就可以提早拎佢出嚟。好，咁話咁快呢，我哋嘅曲奇就已經焗好啦，咁就可以將焗好咗嘅曲奇呢放上去網架上面攤凍啦，減少啲水蒸氣，令到個曲奇呢更加香脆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呢，都可以用啲朱古力筆幫個曲奇裝飾一下，畫啲眼耳口鼻落去。
係啦，咁我咁快咧，我哋嘅三色牛肉曲奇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，等我拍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個曲奇呢就係偏向鬆化嘅質地啦，同埋好香牛油味嘅。咁食唔晒嘅曲奇呢，就可以放喺一個密實盒入邊，咁就可以存放1至2個星期。係啊，咁今次啲圖片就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記得俾圖片一個 like 同埋撳埋訂個掣之餘，再撳埋隔離個咯，咁你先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嘅。歡迎大家，如果你都整咗呢個曲奇嘅話咧，可以 send 相俾我，又或者踢翻我，都可以睇到你嘅完成品圖。咁有咩片想我拍嘅話咧，都可以留言同我講。咁我哋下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，哇！好啦，咁我哋下片再見啦，拜拜。